巴黎一直以嚟都係一個旅遊勝地，但同時亦都充滿爭議。El olor es desagradable。話佢係一個混亂嘅大城市，有啲地區同第三世界冇分別，衛生問題非常之差，有鼠患同床蝨等等嘅問題。喺度鼠鼠喎。最令旅客擔心嘅就係治安問題，地鐵人偷嘢，有好多呃遊客嘅陷阱。我哋頭先遇到一個突發情況，應該係懷疑佢哋偷嘢。但亦都有另一班人持相反嘅意見。自從法國上年奧運完咗之後，唔少網民都為巴黎平反，話巴黎已經改善咗好多。甚至仲有旅客大讚巴黎乾淨咗好多，亦都唔係好似外界講咁恐怖。I don't think it has something to do with dangerous。究竟網上講嘅嘢有幾多係真呢？兩個女仔經過佢哋，真係覺得好恐怖、好驚㗎。Hi, bonjour, vous allez bien? Ça va? Tout le monde va bien? 各位 BBO 嘅觀眾大家好，眼看未為真。提起巴黎，可能會有人諗起巴黎鐵塔、凱旋門、賣化妝品、賣名牌等等。但我哋最關心嘅係巴黎係咪真係乾淨咗好多呢？係咪仲係周街老鼠變成迪士尼樂園？景點係咪仲係好多呃遊客嘅陷阱？而被譽為最危險嘅93區係咪仲係咁危險啊？成日提巴黎，巴黎，巴黎，巴黎究竟有幾大呢？如果你唔了解呢個地圖，其實都好難講落去㗎。巴黎嘅1至20區係屬於巴黎嘅市中心範圍，面積好細嘅啫，淨係得105平方公里，用一條環狀嘅高速公路巴黎環城公路包圍住。如果拉闊嚟睇，呢度都稱為大巴黎地區，包含咗巴黎市同埋旁邊多個嘅郊區城市。成個概念咧就係整合成個首都區域，成為一個更加大嘅都市圈，面積會更大，覆蓋住呢幾個省，92同94區，仲有部分遠啲嘅77區同埋95區等等。有媒體就提到，巴黎係一個網上同現實反差最大嘅城市。有日本遊客就因為呢件事改咗個 terms， 叫巴黎綜合症，意思就係指遊客去完巴黎之後，因為當地嘅現實同埋理想中嘅浪漫城市反差實在太大，所以會有呢個心理嘅不適同埋生理嘅狀況。唔知去完巴黎嘅朋友，你又有冇呢個巴黎綜合症呢？夜晚嘅塞納河呢，啲人話呢度嘅鼠患問題係非常之嚴重嘅。聽聞凱旋門呢啲景點好多遊客都會俾人呃。巴黎鐵塔底下反轉嘅係法式濕吻定係周地都係垃圾呢？我想走啊！快啲啦，好驚老鼠啊！同好多外國嘅地方一樣，巴黎馬路嘅旁邊係充滿住好多人問車上面嘅司機行乞攞錢，但係呢樣嘢其實都唔係好新奇啊！只要你唔理佢哋，其實都唔會太大危險嘅。我哋製作團隊喺高處觀察，見到佢哋問咗好多人拎錢，但其實都冇乜人理佢哋。究竟呢架車有啲咩魔力，令到啲雀仔都對佢情有獨鍾呢？你睇下，佢就係啲雀仔專屬嘅廁所啊！咁呢，喺巴黎嘅街頭上其實係見到好多垃圾嘅，不過而家可能係4月份嘅關係啦，天氣都比較涼爽，所以就唔覺得有咩臭味。佢哋話就算喺街頭見到呢樣嘢，都唔會覺得太臭喎。呢度係巴黎北站，呢個車站連貫住歐洲好多唔同嘅城市，人流呢係非常之多。正正因為咁，呢度係扒手嘅聚居地，佢哋專門向啱啱落車嘅乘客落手。有報道話呢個車站又多垃圾又多露宿者，咁究竟係真定假呢？我哋初步去觀察呢個車站，成日都見到有好多警察巡邏，垃圾就唔係好多，行乞嘅人就一定有噶啦，但係佢哋都係遠離車站嘅範圍嘅。我哋喺車站附近兜咗個圈，發現係有露宿者，但數量唔係好多。車站附近有人席地而睡，但場面唔係好混亂喎。做遊客短暫停留幾日，又點可以真正咁了解一個地方啊？要知道一個城市優點同缺點，我覺得你一定要同當地人請教，咁先至可以知道個城市最全面同最真實嘅一面噶嘛。咩話？你哋真係有問到法國人啊？ Donc à Paris, il y a des gens qui aiment les touristes, ils like the tourists. 呢位姐姐仔係提到巴黎咧，其實有好多唔同種族嘅人嘅，咁啊取決於你喺邊個區啦。例如第10區咧就係充滿波希米亞風格嘅街，而第18區咧就混合咗呢個非洲風格。而蒙馬特咧就非常之靚，都係舊巴黎嘅代表，氣氛完全唔一樣啦。
所以巴黎每一個區都唔同。 If you go north, it's not so nice. The police do what they can, but it's difficult to protect and secure. Forget it. 正如啱啱叔叔所講，大巴黎嘅地區都係有啲邊緣城市嘅，連法國人都唔敢去。被譽為最危險嘅93區，有網民話佢似第三世界喎，真定假啊？而家我哋嚟到呢個地方就係聖丹尼，呢度係被譽為巴黎最危險，亦都係最貧窮嘅地區之一。93係聖丹尼省，係巴黎郊區嘅其中一個行政區，位於巴黎嘅北部。我哋頭先訪問咗喺度住嘅法國人，佢話呢一區多數都係新移民住。我哋喺度見到好多唔同嘅鋪頭，去賣一啲唔同種族嘅服飾。人口入邊有大量嘅移民，特別嚟自北非、中非、中東同埋南亞等地。由於當地失業率較高，收入水平亦都比較低，犯罪率咧就會相對上高啦。一直被譽為巴黎最危險嘅地方。呢個被譽為巴黎最貧窮地區之一，究竟佢個樓價係幾多錢呢？呢度有一個2房有 lift 嘅 apartment， 就係賣23萬歐羅嘅。而家就係放學晏晝嘅時間，所以呢，你會見到條街係好多人㗎喎。We don't speak French. English?咁我喺條街度行咗2個鐘啦，除咗有小朋友問我拎錢之外呢，我哋都冇俾其他人騷擾過嘅。而呢個小朋友，你只要同佢講話冇錢啊，佢就會同你講返聲唔該晒，拜拜。呢度呢係特別多媽咪抱住小朋友去行乞嘅。呢度比起巴黎市中心嘅地區呢，的而且確係冇咁繁華嘅，周圍都可以見到好多人喺度行乞啦，或者流浪。但如果你問我呢度係咪真係危險，咁我又覺得稱唔上嘅。因為我作為一個亞洲嘅面孔啦，我喺條街度行咗2個鐘，都冇俾人騷擾。我哋嘗試同另一位受訪者傾偈，佢都解釋咗俾我哋聽，點解呢一區係被譽為最危險嘅一區。I don't know, like it's not dangerous, like everywhere is dangerous. 聖丹尼省其實唔係一個單一嘅地點，呢度有大教堂、國家體育館等等。佢提及到嘅當然係有啲地區社會問題比較多啦，喺發展當中亦都有啲人係比較窮。媒體就會報導呢啲暴力嘅事件，又或者毒品啊、幫派等等嘅問題，尤其是喺夜晚發生嘅事。我哋喺呢個巴黎最危險、最貧窮嘅地區，發現原來呢度有個好靚嘅公園。其實有好多本地人都會喺呢度正常返學放學嘅，鋪頭仲好 local， 好有特色添。佢仲同我哋講，只要揀啱時間，日頭嚟呢度嘅話，其實個感覺係好舒服㗎。呢度嘅街道的而且確唔係好乾淨嘅，但係亦都唔係好污糟啊！你睇下呢度嘅紙皮搭得幾整齊。喺聖丹尼教堂出邊仲有一個咁靚嘅斜滑梯可以玩啊！行路啊！喂，行路啊！我唔知下一步係咩啊！最危險嘅地方感覺唔係最危險啫，但係巴黎好多小偷，呢個係真啩。我哋而家呢，就係坐被譽為最危險嘅巴黎地鐵13號線。最多小偷嘅地方，梗係遊客最密集嘅地方啦。佢哋嘅方法可能係喺地鐵入邊撞你，又或者扮慈善機構揾你簽名、扮問路等等，去分散你嘅注意力。然後另一個人就喺側邊偷嘢。但係我哋發現，原來新款嘅巴黎地鐵其實車廂都幾舒服嘅，咁大嘅窗睇到嘅風景真係好靚啊！巴黎嘅13線站外邊真係恐怖過站入邊噶，佢哋話喺出邊只要一有人經過就會問我哋拎錢拎煙。2個女仔經過佢哋真係覺得好恐怖好驚噶。根據2023年嘅官方統計，巴黎市單喺1至20區嘅偷竊又或者小偷案件呢係高達20萬宗以上。反而暴力嘅攻擊，即係打鬥、搶劫、性騷擾、性暴力或者謀殺案呢啲呢，喺巴黎其實唔算多嘅。我哋頭先遇到一個突發情況，一班差人叫停一對黑人母子喺車站外邊搜佢哋身，應該係懷疑佢哋偷嘢。搜完身之後就應該冇事嘅，證實係一場誤會。不過俾人屈嘅人真係好唔忿氣啊！咁所以你話巴黎安唔安全，就交由觀眾你哋決定啦。呢對母子俾人屈完之後，小朋友真係傷心到喊。另外一個巴黎嘅問題就係街道嘅清潔同老鼠問題。
網上面曾經有人話巴黎嘅老鼠有600萬隻，而成個城市嘅人口就得220萬人，咁即係一個人對3隻老鼠，係咪真啊？有人話巴黎嘅老鼠問題非常之嚴峻，亦都有人話經過奧運後已經圓滿解決咗老鼠嘅問題。咁究竟邊一方講嘅嘢先係真呢？我哋今日就去睇下。曾經有人誇張地話巴黎係老鼠同人類共享嘅城市，老鼠經常出沒嘅地方包括地鐵站、垃圾桶、街邊食肆嘅外圍、夜晚嘅公園、塞納河嘅沿岸，仲有一啲露天餐廳嘅附近地方。今日我哋就會去巴黎嘅酒吧區度逗留2個鐘，睇下一陣間會唔會見到老鼠喺度出沒啦。喺2023年開始 ，social media 就瘋傳咗好多老鼠喺市中心公園夜遊嘅片，係活生生嘅5星級大鼠啊！有遊客仲喺浪漫嘅艾菲爾鐵塔旁邊睇到，哇，好多老鼠野餐喎！喂，未揾到老鼠之前，揾到人喺度鼠鼠喎。多人嘅地方呢，我都知道啲老鼠唔敢出嚟噶啦，所以我而家就去啲少啲人嘅地方睇下揾唔揾到啲米奇。我哋喺條街度行啦，經過啲樹，見到啲花槽都有好多窿，都真心幾驚噶喎。點解會有咁多老鼠呢？因為舊巴黎嘅建築物多，垃圾集中處理得又唔夠快，街邊同路邊嘅食肆文化又多，食物多碎屑，吸引到老鼠咯。地下嘅排水系統又複雜，令到老鼠可以喺地下自由活動。同一時間呢度又好興餵白鴿啊、餵貓呢啲行為，間接咪令到老鼠有更加多嘅嘢食咯。暫時喺條街度行咗半個鐘，我哋都見唔到老鼠出沒，所以我哋而家咧決定去公園睇下。咁我哋喺條街度行啦，經過好多垃圾桶啊、垃圾堆啊之類嘅嘢，就算啲嘢食就咁擺喺地下上邊，都見唔到有老鼠去食喎。我哋聽過一個傳說話，巴黎咧一個人咧就要面對3隻老鼠，但今日條街咁多人，我哋1隻老鼠都見唔到。喺呢一區行咗2個鐘，真係1隻老鼠都見唔到。我唔能夠斷定巴黎嘅鼠患問題已經圓滿解決，又或者話呢度嘅鼠患問題並唔嚴重。但老實講，其實香港嘅鼠患問題好似更加嚴重喎。事關呢，長沙灣我真係見過有大隻過隻貓嘅老鼠喎。呢個窿究竟會唔會有老鼠出現呢？喺香港嘅觀眾，你哋又喺香港有冇見過比貓更大嘅老鼠呢？你哋又覺得香港嘅鼠患問題嚴重啲，定係法國嘅鼠患問題嚴重啲呢？留言同我哋講啊！不過提一提大家，因為我哋係4月先去巴黎嘅，就仲未到老鼠嘅高峰期。夏天6至8月先係老鼠最猖狂嘅時候，所以如果你哋想見到老鼠嘅話，就建議你哋夏天去啦。不過如果你唔中意老鼠嘅話呢，就唔建議夏天去啦。亦都有人話法國人好串，如果你唔識法文嘅話，佢哋唔會同你傾偈喎。同一時間又有人話巴黎嘅餐廳貴到離晒地，係咪真呢？法國咧成日俾人話物價好高，的確有啲嘢係真係幾貴嘅。但我哋今日食呢一餐土耳其菜都係80零蚊港紙，咁我又覺得價錢合理喎。我哋認為法國嘅物價，尤其係巴黎對香港人嚟講，其實都唔算平，但又未至於貴到離晒地喎。睇下你點樣使錢同埋喺邊度生活啦。喺巴黎嘅市中心，大部分人都識講英文嘅，雖然未必講得好好，但係都會願意同你溝通。但係出到外圍，大家識講英文嘅程度就會減少，所以如果要對話嘅話就更加難啦。You're so friendly. Bienvenue. 啱啱經過呢間 salon， 見到隻貓咁可愛，就入去影張相啦。但個老闆真係超好人啊，邀請我哋入去影相，仲接受我哋嘅訪問。所以話其實法國人真係好 friendly 㗎。我哋都見到其實佢英文唔係話好好啦，但佢都好努力咁同我哋去傾偈。法國人呢就好注重語言文化嘅，好多人都認為講法文就係尊重佢哋，即使佢哋識英文呢，都未必中意講㗎。就算中意傾偈，都希望第一句你係用法文同佢打招呼嘅。咁啱我哋有啲肚餓，咁我哋去入邊 local 麵包鋪睇下係咪真嘅呢？ And any coffee? Any coffee? Yeah, which one? 其實講英文喺法國都可以溝通到，買嘢食亦都好順利。其實依家巴黎都唔係咁差啫，但係點解會有呢個變化呢？就因為2024年巴黎奧運之後，佢哋當地就推動咗一個大型嘅改革啦。
好多人講到巴黎好差，小偷多，地鐵就啲人又唔友善，周街垃圾又好多老鼠等等。我哋4月嚟其實本身都有啲擔心嘅，但係結果又唔係好差喎。咁當然巴黎都會有佢嘅混亂唔夠完美啦，但係城市嘅節奏從來都唔係為遊客設計嘅。有時做旅客真係好睇你嘅運氣，睇下你願唔願意跟隨呢個地方嘅節奏啦。巴黎當然唔可能每一秒都咁浪漫，但有時候真係好舒服。如果你唔係排滿 schedule 去打卡，而係慢慢放鬆、慢慢行，感受一杯咖啡，感受啲風，其實你會發現巴黎有佢好嘅地方。Bye bye, bye bye from Paris, and I hope that you will come anyway in Paris to see how nice is our city. 所以巴黎係咪咁差？話唔埋嘅。其實好嘅感覺唔係嚟自於城市嘅本身，而係嚟自於你嘅態度同埋節奏。多謝你哋繼續支持 BBO， 如果可以嘅話，不如訂閱埋我哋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